大家朋友歡迎嚟到恐怖一粒鐘嘅一個晚上啊！歡迎大家收睇呢個節目啊！我今個禮拜咧有一個好卑微嘅都唔係一個禮拜啦，我有3個禮拜咧有一個好卑微嘅願望咧實現唔到嘅，就係想剪頭髮。哇！真係我咁誇張啊！阿詹生咁樣想剪頭髮都係實現唔到，真係喎！即係我3個禮拜每一次抽時間行去剪頭髮，臨去到剪頭髮嗰度咧，都有一個神秘電話打嚟，有啲神秘嘢做，焗住要即刻走。3次都係咁樣，咁搞到前日又剪唔到頭髮，啲頭髮咧，哇長到一撇嘢咁。跟住嗰日個 friend 見到我就喺條街度掹我頭，佢話：喂，你係咪戴假髮啊？咁樣啲頭髮咁長嘅，我話唔係啊咁樣。即係佢哋呢啲冇頭髮噶嘛，好多香港啲人去到某個年紀咁樣，佢話點解咁長頭髮？咁我都唔知點解咁樣。其實有保養嘅，有保養嘅。有啲聽眾都問：喂，啲頭髮點留啊？咁樣，有保養嘅，我哋係教你大家點樣，即係好平嘅。好平嘅方法嘅。好，咁今日講咩題材呢？今日咧就講一啲聽眾發過嚟嘅一啲鬼故啊。因為有2個月咧就屋企有事，冇整理啲聽眾發過嚟嘅鬼故。咁佢哋有時寫得都幾即係幾跳脫嘅，冇話岩巉啦。咁我寫得幾跳脫呢？我要執一執咧，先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佢哋嘅鬼故啊。咁因為成2個月冇執啦，所以咧呢2日咧都會斷斷續續咁樣咧，就會清咗啲聽眾發過嚟嘅鬼故啊！咁有啲幾特別，亦都係幾恐怖啊！咁我今日講第一個鬼故咧，就係個聽眾咧，佢喺寶田嗰邊住嘅。佢話佢10幾年前咧，寶田嗰度咧就冇咁多人嘅喎。咁其實我就唔知道係咪啦，但係我應該8年前咧1個禮拜都有一次去寶田嘅，有啲嘢做。咁我哋話10幾年前我就真係唔知啦，即係冇入屯門添，就係10幾年前，係咪10幾年前寶田嗰度咧冇咁多人咧？咁佢當其時咧就翻夜班啦。呢個聽眾咧就有一日嘅夜晚就要趕出九龍度翻夜班，佢一定要咧就經過途中咧呢個天橋嘅。咁佢話行到條天橋中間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迎面咧有幾個膠袋咧就飛埋嚟。佢話好似佢初頭唔知係膠袋嚟嘅，佢話好似啲吸血僵屍咧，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咁樣，幾隻僵屍飛埋嚟咁樣啦。哇！佢當其時吹埋嚟嗰剎那咧，仲有一啲飛沙走石嘅一種感覺嘅。咁當其時亦都係夜晚啦，條天橋咧亦都冇咁多人嘅。咁你成幾個僵屍飛埋嚟，佢下意識就即刻就閃開咗。咁後來咧，佢知道咧，原來係一個垃圾膠袋嚟嘅。佢話飛得好快嘅，咁就自己嚇自己啦。咁冇乜嘢就落樓梯度就走啦。點樣知咧？佢話行緊樓梯嗰一剎那咧，突然之間咧 feel 到咧後邊啊，即係好似飛沙走石、殺聲震天咁樣。佢以為哇係咪斬人啊咁樣？但係佢明明冇人嘅喎，行過嚟，結果擰轉頭睇乜嘢都冇。咁佢咧就一路行嘅時候咧，就嗰種聲音咧就令到佢腦袋裏邊咧有少少回盪啊。咁佢聽到好似有人又叫救命啊，又剩咁樣啦。後來咧，佢行咗一段路，差唔多去到嗰個輕鐵站附近啦。咁佢呢度可以行落輕鐵嘅，佢先至冇晒嗰種殺聲震天嘅一種感覺啊咁樣。後來咧，佢翻到公司做執倉啦，佢就做夜晚同另一個同事做執倉嘅。咁佢話咧嗰晚嘅感覺咧就好奇怪。佢話原來咧，佢平時翻到倉咧，就真係開埋把風扇咁樣吹住自己嘅，有冷氣都開風扇嘅。但係嗰日唔知點解咧，佢就好似感覺到咧尖寒尖凍咁樣喎。咁反為咧，佢同事就話：喂，好熱啊，開香啲冷氣啊咁樣。佢就成日都要收冷氣嗱。但係佢係冇鼻水、冇病、冇喉嚨痛嘅。佢之後成個禮拜都冇病過，咁所以佢就覺得嗰晚嘅感覺咧就好奇幻啊。咁佢哋點解會諗到係撞鬼咧？當其時咧，因為咧其實咧佢收工之後咧就朝頭早食早餐啦。咁佢話佢自己肥屍大隻嗰類嘅。佢收工食早餐嘅時候咧，佢發現咗咧佢2隻手臂啊，就好似有10幾個刀斬過落嚟咁嘅痕跡，即係冇流血嘅，但係2隻手佈滿晒一橫一橫嘅痕啊！咁佢執貨咧就只係啲紙皮嚟嘅啫，佢就好肯定自己唔係俾啲紙皮戒到嘅，完全唔係，因為佢做咁耐都未試過搞到咁樣，同埋佢搬貨嘅時候咧有手套嘅，着長袖衫嘅。咁當佢就心諗死啦，頭先又聽到好似追斬咁嘅感覺，會唔會其實佢撞到啲鬼魂呢？但係10幾年前喎，咁佢本來咧呢個聽眾咧就唔理啲鬼神嘢嘅，咁但係都係嗰日就實在太怪異啦，佢都忍唔住走去查日腳啦。嗱，結果咧佢查日腳嘅時候咧，就查到咧佢遇到一個亡神啊！
咁啊好小事嘅啫，就衣紙鋪就叫佢，喂，你買啲嘢去嗰個路口度，即係途中呢個路口度，向住某一個方向就拜就得㗎啦咁樣。咁佢有少少驚啦，就叫咗個朋友陪佢一齊去拜啦。咁當其時咧，佢未拜嘅時候咧，就風平浪靜嘅，蠟燭都吹唔熄嘅啲風係。但係一拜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話嗰個地段啊，即係呢個鳴琴路呢個位咧，就來咗一陣風咁樣，就豬咁樣。咁佢朋友咧就話：哇，屌你真係有嘢喎咁樣。咁佢哋就即係輾轉喺度拜啦。咁到拜完嘅時候咧，佢個朋友就同佢講咧，咁因為佢同佢朋友講喺天橋嗰個位置就撞到個亡靈啊嘛。咁佢朋友就經常就留意天橋嗰個位咁樣啦。佢朋友話咧，見到天橋嗰個位置咧，即係途中呢個位置咧，遠處望去咧，有陣光喺中間嗰度咧，佢話係好似係啲綠光紅光咁樣咧，係咁喺度發到好大嘅，即係有個光控。佢拜緊嘅時候咧，有陣風嘅時候咧，陣光控又光又熄，又光又熄咁樣。咁嗰個位咧就途中你都見到啦，就冇交通燈㗎，亦都唔會有啲咁嘅即係幻覺海市蜃樓咁樣啦。咁佢睇咗一陣，係拜完嗰陣時候咧，啲紅燈綠燈咧就全部都熄晒嘅。但係咁，我覺得聽落似有嘢啦。咁我就同佢即管係 search 下嗰個地段究竟發生過咩事啦。哇！唔 search 又自可，一去做一個搜尋咧，就發現咗咧，哇！嗰度首先嗱，佢講10幾年前就唔關事啦。2025年嗰度有試過斬死人啦。咁枉死喺附近嘅人咧就好多嘅喎。早到84年呢，有人偷車就俾差佬喺鳴琴路嗰度開槍打死咗。84年已經有咯。咁啊斬人嗰啲就不在話下啦。咁多年，90年代咧，附近喺青松觀同埋鳴琴路咧，亦都有啲交通嘅意外。喺附近嘅樓宇咧都好多單嘢嘅，即係例如保安巡樓嘅時候遇到打劫俾歹徒殺咗啊，碎屍案啊，良景村有命案啊，乜嘢都有嘅。咁啊，除咗佢講喺個天橋度唔知遇到一個乜嘢嘅鬼魂啦咁樣，即係飛沙走石咁。咁我原來咧，我睇翻咧網上邊咧，仲有一個好經典嘅鬼故咧，喺呢一段路度出現過嘅。話說咧，喺鳴琴路同埋青松觀附近有一個交界，即係依家輕鐵石排站同埋新園圍嗰一帶啦。咁90年代咧，嗰度咧係交通黑點嚟嘅，就發生過幾單好嚴重嘅交通意外。有一個紅色衫嘅女仔咧，咁啊，哇！其實女仔着紅色衫就通常有啲，其實我覺得女人唔會日日着紅色衫嘅。我覺得女人着紅色衫咧係有少少嘢做嘅，即係可能約咗嗰日想去約個男朋友啊，或者出去做埋啲嘢，想自己醒 shop 醒啲啊咁樣先至會着嘅。即係覺得女人係紅色衫對一個女人咧係有一個有特別嘅情意結喺度嘅。佢有啲事先會着紅色嘅，因為一着親就好陽噶啦嘛。咁嗰日咧就90年代啦，就有個女仔就着紅色衫嘅時候咧，去到我講嗰個石排站新圍苑嗰一帶嘅路段，就依家嗰個路段咧就俾人哋懟死咗。咁懟死咗嘅時候咧，據聞咧呢個紅色衫嘅女人咧就成為咗地綁靈。咁有啲司機咧夜晚咧會經過段路嘅時候咧，會接載到有一個女仔。咁喺附近接載嘅嗰個女仔咧就着紅色衫，就會同個的士司機講唔該去青松觀啦，又或者係附近一個屋苑。咁到達目的地之後咧，嗰個的士司機咧梗係轉頭到啦咁樣啦。咁結果咧嗰個女仔咧乜都唔講就劈咗堆紙過去嘅咁樣。咁佢啲司機攞住嗰堆紙嘅時候咧，就發現一堆紙濕立立嘅，咁啊照收啦咁樣。咁到聽日嘅時候，當然變咗一定係嘅，變咗樹葉啊。就變咗嗰啲陰司紙咁樣啦，即係隻鬼唔會話俾堆錢你俾明明20蚊嚟嘅，聽日見到哇1000蚊嚟喎，琴日嗰個女鬼俾咗成千銀喎，大佬係買到嘢食喎，唔係假銀紙喎，即係用到喎，冇試過咁噶嘛，次次都係啲變咗樹葉啊，有啲咁嘅陰嗰啲叫咩冥強咁樣啦，係咪先變咗呢啲嘢啦？咁亦都試過咧，有警察咧喺嗰個路段咧就設置啲快相機，點不知咧就拍到有架車。沖洗完出嚟呢，就見到個車嗰啲車牌啊，同埋個車嘅前邊呢，就有一個紅色衫蒙蒙糊嘅女人，就喺個車前邊，即係擋住一啲嘢啊。咁所以呢，就知道，哇！明明琴日影快相嘅時候冇人撞車嘅，點解個車頭會有一個女人喺度呢？咁啊嗰陣時大家呢都非常之咁驚啦。咁亦都呢，到後期呢，就起咗啲輕鐵啦。其實輕鐵起咗幾耐我都唔知啊。輕鐵起咗之後，
經過嗰個路段嘅車長呢，都會曾經見過一個紅色衫嘅女人呢，喺附近無端端好快速咁樣喺度閃過，搞到要緊急剎車。當然啦，呢啲咁嘅例子，剎完車之後一落去，乜嘢都見唔到啊！咁呢個呢，就係個聽眾講完之後呢，我揾翻嗰一帶裏邊呢，有啲咩鬼故，做一個對比先啊。另一個聽眾呢，就係一個姐姐嚟嘅，咁佢呢就話以前喺中學讀書嘅時候呢，就撞到個鬼，咁呢就中學課室女鬼。呢個聽眾呢，當年呢，佢就喺荃灣嘅綠楊新村某一間中學裏邊讀書。佢話喺80年中尾嘅時候呢，佢係嗰間中學裏邊第一批讀書嘅人嚟嘅，因為嗰間中學以前個校址呢就唔喺嗰度，咁就搬咗嗰度，佢係第一批入去讀嘅人嚟嘅。當其時咧就冇咁多人啦，亦都冇咁多樓啦，綠楊新村呢一邊啊，咁反為咧個山上邊咧就好多廟同埋好多山墳嗰啲，佢話好多啊。咁當年咧就流傳一個傳說咧，就喺佢學校嗰度嘅，就係話有啲同學見到有啲着舊式衫，唔係呢個年，唔係80年代嘅人咧，有男有女啦，有老有嫩啦，就坐咗喺哋班房度。咁有啲同學就梗係每間中學都有啦，梗有啲學生話：我有陰陽眼㗎咁樣啦，見到有啲幾個僆仔，有啲媽咪啊，唔知咩嚟嘅咩物體搞我哋啲書啊咁樣。咁你咁講，有啲同學嘅就唔信啦。咁呢位聽眾當年咧都喺度讀緊書嘅，佢亦都唔信啲同學講嘅嘢啦。點知有一次咧，佢喺班上邊咧就要做嘢，有3個人去做嘢，咁咧佢有2個同學咧就要去出邊唔知油啊定噴嘢，就唔可以喺班房度噴，就出咗去出邊噴嘢，得翻佢個同學自己一個咧喺個班房度做嘢啦。咁佢好記得咧呢個聽眾當年咧就喺呢個班房度就畫嘢啦。咁畫好奇怪喎，咁你知畫嘢梗係一隻手撳住張紙，一隻手喺度咁畫噶啦。佢感覺到有人咧就掹佢張紙喎，即係好大力咁樣掹佢張紙，佢係 feel 到張紙係有陣扯力扯走咗嘅。咁佢下意識咧就即刻捉住張紙，佢話佢係大力到咧張紙係直頭撕爛咗嗰個，佢攞住嗰個位咧係撕爛咗一個角落嘅。咁所以佢好肯定係有一陣力去掹佢，就並唔係風吹嘅。咁好啦，佢就好驚，死啦咩事啦咁樣，就四圍喺度望邊個扯佢，以為啲同學喺張凳度匿埋啦。咁但係啲班房啲凳度咁細張，小學生邊度匿埋到啊？咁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咧個班房遠處咧有個暗位咧，有一個肥肥地嘅細路仔。佢話唔知細路仔定咩嚟㗎，總之嗰個人就好矮嘅，好快咁樣個班房度砰一聲就跑咗出去出邊。哇！佢就突然之間就嚇咗一嚇啦。點解會有班房有一個肥仔跑出去嘅咧？咁樣佢話嗰個肥仔咧，驟眼望落去咧，係着住白色衫、白色褲嘅，即係唔係話着住佢校服嗰啲嘅。後來佢跑到出去之後冇幾耐咧，同嗰2個同學咧就出邊噴完油咧就翻嚟啦。咁嗰2個同學翻嚟嘅時候咧，佢話：喂，頭先有個肥仔跑出去喎，咁樣你見唔脹晒一個人啦？咁樣你就見唔見到？咁佢話見唔到喎，咁樣。冇理由見唔到喎，佢跑出去即係走廊就喺最你嗰邊就跑過嚟㗎啦，你冇理由見唔到。佢話真係見唔到。佢話咁佢就覺得細路仔又唔係太驚啦，因為見唔到就當見唔到啦咁樣啦。但係亦都唔係好敢同屋企人講啊，因為咧屋企人咧就即係總之佢話唔知點解細路仔唔敢同屋企人講啲咁嘅嘢啦。咁之後咧嗰2-3個禮拜咧，佢都聽到一陣好怪嘅聲音，就係有人會咳嘅。佢如果去廁所啊，或者佢冇得上一堂，佢聽到嗰種咳聲咧，係咳到就嚟死嗰種聲嚟㗎，即係不斷咳不斷咳。佢咳到四圍望邊個同學咳，結果冇同學咳，咁佢就開始有啲驚啊，就知道喂死啦，唔通真係啲同學講話撞鬼嘅時候，佢真係撞中，直到佢去廁所啦。咁佢話嗰陣時咧就經常感覺到有人咧就摸佢啲頭髮啊，佢話摸到咧好似有靜電咁樣咧，啲頭髮豎起晒嘅。咁後來咧，佢又去啲同學屋企玩啦，唔記得係中學定小學啊咁樣。咁總之咧，佢就對方有個阿婆婆，即係都好大年紀嘅，就見到佢嚟玩，同個孫女玩啦。個阿婆就好奇怪喎，即係對方個阿婆就突然之間帶埋佢同埋佢個孫女咧，去佢山上邊唔知邊度拜神。咁佢亦都冇問嗰度係邊度嚟啦。總之唔知邊度拜啦咁樣。咁後尾咧嗰個同學咧就話，即係冇。
同佢講翻，佢話我婆婆呢就話你哋有個女人呢就跟住你喎，嗰個女人呢就死咗個女，就以為呢你係佢個女，所以一路咁跟住你。咁呢個同學呢就覺得好奇怪啦。佢話我即係就算我見到嗰個係鬼，都唔係女人嚟嘅，佢係一個肥仔嚟嘅，即係佢感覺到一個肥仔啦。但係其實可能佢睇錯啦，因為咁快嘅一個走動，佢會唔會其實見到一個好矮細嘅女人？佢以為係肥仔，其實唔係肥仔嚟呢。咁嗰個阿婆就話佢俾個女，即係佢個同學個阿婆就話佢俾個女人跟住咗，以為佢係佢個女咁樣，帶佢去拜啦。咁乜都好啦，總之拜完之後呢，就冇咗咯，冇咗人咳啦，亦都冇咗人摸佢頭髮，咁真係叫做都幾靈強嘅，就搞掂咗啦。咁我就亦都佢講完之後，亦都揾下附近嗰個地方，唔知中學定小學啦，咁就有冇啲好奇怪嘅鬼故呢？咁樣。咁原來咧呢度呢，係屬於城門道一帶啦。90年代呢，好多報紙呢，嗰啲小說啊，或者有啲專欄呢，啲鬼故專欄呢，都經常寫啲鬼故呢喺呢度發生㗎。因為佢話原來上邊呢，就係可能即係城門水塘嗰一邊啦，啲樹就好高嘅，即係香港嗰一帶嘅樹就突然之間有啲杉木就非常之咁高。佢話嗰區裏邊嘅學校呢，好多時候嘅校工呢，夜晚呢都會見到鬼魂嘅，特別呢，喺臨天光4點嘅時候呢，都會喺操場嗰度呢，就聽到有啲人跑嚟跑去啊，或者吹口哨嘅聲。咁你知啦，校工有時都比較早起少少啦。咁點解有人跑步吹口哨呢？就走去睇，就見唔到有人嘅。亦都有人話呢，會見到有啲舊式校服嘅細路仔，唔係着現代校服嗰啲，就算你當90年代都好啦，都係好近代嘅校服啦。佢見到有啲係講緊係可能係戰前啊、民初啊。民初嘅細路仔民初嘅細路着校服嘅，應該唔使係嘛？邊有錢買校服啊？有冇校服啊？民初真係唔知。總之啲細路仔就肯定唔係攞書包啦。即係你近代嗰啲書包，就算我哋細個都係攞書包嗰啲，即係你牛龜咁大個嗰啲書包孭翻學嗰啲仆街嗰啲咩？即係唔係你孭到你腰骨痛嗰啲書包。再舊啲冇咁多書，我諗係攞個藤籃係咪啊？應該藤籃都冇啊，翻張攞啲帶索住本書就咁行噶啦，係咪先？袋都冇啊！有時我哋以前細個係咪先？唔知係咪咁樣啦？咁又見到啲舊式嘅學生就出現咗。咁呢度附近呢，仲有一個鬼故呢，就關於詛咒嘅。原來呢，喺大窩口道嗰度咁上緊啦，有一個詛咒就90年代出現嘅。嗰度呢就有斜路，亦都好多斜坡。就以前嗰啲大型車嘅剎車系統就冇依家咁好啦，好容易咧就會過熱嘅。咁曾經試過咧就發生意外，啲撞死啲學生啊，撞死啲途人咁樣啦。咁嗰一區裏邊咧，90年代盛傳咗一個鬼故，就係話每逢嘅農曆7月，學校門口嘅紅綠燈咧都會令到你產生幻覺嘅。例如你見到係綠燈，其實係紅燈；你見到係紅燈，其實係綠燈嚟嘅。咁你行到咁上緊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就會有一股不明嘅力量將你掹住咗喺個馬路嘅中間。哇！你行前又唔係，行後又唔係。咁據聞呢，引起咗一個成績好叻嘅學生喺嗰個學校門口附近嘅斜路嗰度呢，就俾人撞死咗。佢哋就話係一啲鬼揾替身啦。然之後每隔幾年呢嘅7月呢，嗰同一個位置咧，都會有同一個意外咧，就係發生嘅。後來咧，學校咧就覺得死啦！如果成日有人喺學校出邊撞車咧，咁都邪邪地噶。咁嗰間學校咧就即係揾人翻嚟就做嗰啲彌撒啊，就超度下即係安靜下嗰區嘅鬼魂。自從做完彌撒之後咧，嗰一區就再冇一啲意外咧就撞死人嘅事咧就係發生啦。咁啊，仲有一個鬼故喺呢一區嘅咧，就係關於鬼彈鋼琴啊！嗱，象山村同埋石圍角村嗰一帶咧，都係有好多山坡噶。咁據聞咧，嗰度咧就好多山精啊、鬼魅嗰啲，有時候咧會走去學校入邊咧就搞震噶。咁但係咧就有一單意外咧，就唔係關啲山精鬼魅事嘅。咁佢就唔係講呢啲山精鬼魅嘅鬼故。原來90年代咧，荃灣小學裏邊咧最標誌性有一個鬼故，就喺象山村一帶啦。咁嗰度夜晚就好靜嘅。都有學校，其實學校係咪每晚都有一個保安喺度嘅呢？我記得好似係喎，係咪依家係？喂，依家係咪咁呢？
嗱，以前細個學校做好多值錢嘢㗎，有電視機啊，總之你入去，如果學校偷嘢就大把嘢俾你偷嘅，所以就一定有個校工咧就留喺學校度嘅。但係我諗我哋由細到大都冇理由記得校工個名啊，即係我啲咁好記性嘅人都冇記得任何一個校工個名，應該啲校工好神秘啊，地存在喺學校裏邊啦。呢個鬼故咧就係話嗰個校工咧夜晚咧每一次巡去音樂室嘅時候咧，都會聽到斷斷續續有啲聲音。咁後來咧嗰啲聲音咧有人即係佢哼出嚟俾啲老師聽啊。佢話老師，佢嚟晚晚咧嗰個鋼琴室度咧有個自動彈鋼琴嘅喎，咁你自己響嘅喎，咁啊好近喎個鋼琴。咁老師話唔會啊，個鋼琴要彈先有聲嘅喎。佢話係喎，真係晚晚有人彈鋼琴喎。咁個老師就問佢彈咩啦咁樣，咁佢話我識秦咩？我哋呢啲鄉下佬，你成日記住啲曲目哼俾我睇啦。咁結果咧，嗰個校工咧，因為聽得多夜晚鬼彈鋼琴，佢哼得出嗰個曲目嗰個 melody 俾個老師聽。一聽完個老師話：咦，呢個 melody 咪就係《致愛麗絲》嗰首歌。咁個老師就開始面青啦。原來咧以前咧有一個學生，經常咧就喺個練琴室嗰度練琴嘅。個老師亦都好錫佢，因為彈琴彈得好叻。嗰個學生咧就每晚都填《致愛麗絲》呢個曲目。我都唔知呢首曲目嘅 melody 係咩，唔聽 classical 嘅，因為咁後來咧個學生就因病就死咗。哇！個老師聽完之後，哎是嚇到咧就縮咗一縮。原來個學生咧每晚都翻嚟彈鋼琴，佢都唔知，所以咧後尾咧佢就買咗一包吉百利朱古力擺咗喺個鋼琴度俾個學生食。嗱，呢個我作嘅吉百利朱古力。因為我細個好中意食，但係呢個我作嘅，但係彈琴呢個唔係作嘅，即係人哋咁講。咁其實以前我哋學校裏邊彈琴室有冇試過冇人喺度彈琴呢？真係冇喎，我學校就冇啦，唔知你哋學校冇？有你可以發呢個 message 咧，就話俾我聽。好，咁呢一節咧就仲有一個鬼故我最中意嘅，今日個聽眾發佢啦，我就好中意呢兩個鬼故啊，超中意。呢個咧就關於離婚撞鬼。咁呢個聽眾咧就係女士嚟嘅。咁呢位女士咧，佢就話細個嘅時候好細個結咗婚，就佢個老公咧就係啲圍村裏邊嗰啲居民嚟嘅，原居民嚟嘅。咁佢細個就即係覺得個老公好叻啊，即係有車揸，又總之即係好大男人咁樣，就好中意咁樣，好 man 咁樣啦。結果咧，佢因為種種原因咧嫁咗俾佢之後咧，即係除咗覺得個男人粗魯、溝通唔到之外咧，佢自己咧呢個聽眾呢個當 A 女士啊，佢都可能有啲身體問題，就生唔到仔。咁生唔到仔呢，嗰家人就好想佢生仔，亦都好迷信啊！咁就成日咧就捉呢個 A 小姐就拜東拜西拜祖先拜狐仙拜乜拜實拜底褲啦。咁佢好細個就唔中意呢啲嘢，有呢個聽眾 A 小姐覺得好煩啊，成日跟佢哋去拜咁樣啦。咁話A 女，你咧拜呢個先可以話生到仔嘅，唔好話平時話生唔到仔。你拜到呢個嗱，你拜阿叔公啊，叔公喺上邊嗱，你拜阿叔婆生咗5個仔女，你拜咗5個仔女之後，你咪又同佢哋喺度玩啊，肯定話到時生到噶啦，到時你啊多謝我哋咧祖先啊咁樣。佢拜咗好耐之後頂唔順，卒之咧佢就即係頂唔順就，但又生唔到仔就大家又嗌霎啦。後來咧佢喺出邊出軌。關咩事啊？點解講真嗱？佢打到呢度嘅時候咧，佢後尾出軌，即係出軌先係真事。即係然後你又講咗話，搞到生唔到仔就拜祖先嗰度就搞到你好猛。其實猛唔猛你都出軌啊諗住。咁跟住佢就要離婚啦。咁啊好正常啊，冇所謂啊，離婚係咪先？點解知佢離婚開始咧就俾嘢搞，即係搞緊離婚嘅時候，佢離與未離之間咧，佢都係住喺佢啲屋度噶。咁佢唔知咁啊有一次就想出街，把鎖開唔到。咁係咪俾人鎖住咗呢？唔係，佢話2個鐘頭都開唔到把鎖。後來咧叫人過嚟攞條鎖匙試，一插落去一擰啊，挖個 WD-40 啊，仲挖過佢塊面啊，挖過架甩底啊，一開又開到，俾鬼搞就唔想去出街。佢亦都試過咧屋企冇人嘅時候呢，咁啊啲老公啊叫佢，喂老婆，你聽日今晚同我裝住香先，我今晚夜飯咧同我裝住香。咁啊是但啦，咁佢都係你新抱，即係你老婆，你幫你裝啦。佢話試過裝落個火爐度咧，成個火爐啊着火啊，好似火燭搞到火燭咁樣啊。又試過瞓喺間屋度，
無啦啦咧有啲大人細路咧，好似發夢咁樣喺嗰張床度跳嚟跳去，跳嚟跳去，踩住佢啲手腳啊！咁佢見到嗰啲人咧，全部都係黑色嘅，跟住佢就病啦。唔係呢樣病就嗰樣病，以前冇嗰啲病嘅，大大小小事咩病都有啦。咁跟住佢就冇辦法啦，即係嗱嗱聲搬咗出去先啦，唔同佢住啦。咁啊嚟即係再搞離婚咁樣啦。咁你要搞離婚，佢屋企梗係咩都衰㗎啦，啱唔啱先？即係你中意佢嘅時候，屋企咩都好啦。咁但係咧，佢搬走咗之後咧，個健康啊同埋俾嘢踩啊，全身踩咧，呢個瞓覺嘅時候咧都冇好轉過。咁冇辦法啦，佢就走去揾嗰啲師傅就去睇啦咁樣，咁睇下問下師傅發生咩事啦。咁佢就照講啦，以前住圍村生唔到仔去拜神啊，拜乜拜實拜仔父啊，拜祠堂啊咁樣啦，去祠堂度拜咗好多次啦。咁後來佢出咗軌，就離婚就走咗出嚟啦咁樣。咁後來呢個師傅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嗱，阿妹拜得多咧，啲祖先就認得你。嗱，你正常人冇拜咁多啊，一年拜幾次啫。你依家話求子啊嘛，你去過幾多次啊？咁個 A 小姐話：我去過廿幾次都有嘅喎，咁咪咯，你去過廿幾次，啲祖先啊冚唪唥認得你啦，知道你係個新抱嚟噶嘛？喂，咁你依家出到去出邊話叫做歡喜下喎，揾人，啲祖先梗係小氣啊，咁梗係搞你噶啦咁樣。佢話：但係我依家離咗婚咯喎，咁樣即係搞離婚離咗婚咯喎，離婚都冇用嘅。啲古代啲人唔係咁睇噶嘛，佢哋都唔係話現代人嚟噶嘛，係咪先？咁點呢？原來咧佢話要佢當年咧就真係揾個師傅，就寫咗張類似嗰啲稟告嗰啲狀咁啊，就寫翻落去俾嗰邊嘅祠堂啊，邊個啊咁樣嗰啲人呢，就話呢，佢依家呢就同佢離婚啦，就唔係你哋新抱啦，即係出邊呢，就有咩玩啊，有咩成啊，你就唔好理佢啦，就依家跟咗第二個麻甩佬啦。咁啊佢話好仔細嘅喎，品埋俾佢新嗰度有麻甩佬係咩名品埋嘅喎，即係咩姓，而家跟咗係咩人啊？唔係你哋啲人啊咁樣。哇！講真，如果我識嗱講堅，如果我無端端識條女出到嚟話俾上一個老公嗰啲祖先搞，話要問我個名去品埋俾人哋祖先，我坐你戇啊大佬，我一定唔俾你。喂，點知佢應該話唔得咁點啊？佢唔放人搞埋我咁點啊？係咪先？喂，最驚你搞到黑仔度話，最驚一瞓一覺嘅時候無端端佢唔知揾咩嚇你啊大佬！佢走班祖先嗰啲阿婆嚟同你打車輪咁樣，哇！大佬撳住你手腳咁喺度舐你咁樣，你唔死啊？我唔會話俾你聽啊，肯定。即係如果你同我講話你上一手個祖先唔放人啦，你翻去以前嗰度啊，咪你搞掂先過嚟啊？係咪先？唔好整衰我啲運氣啊咁樣。咁跟住佢真係咧搞晒所有嘢之後咧，喂，搞得掂喎！嗰邊佢冇再話踩佢啊，冇人去搞震啊，冇幫襯，冇呢啲事發生喎。咁我就好奇怪，係多唔多呢啲鬼故嘅咧？即係呢類鬼故，其實即係離咗婚，亦就係人哋祠堂都拜咗好多年啦，人哋啲祖先唔放人，呢啲鬼故其實有冇發生過嘅咧？我有少少興趣知喎，咁我上網揾啊，真係有喎。原來嗱，我成日都講，即係感情呢啲嘢呢，舉例啦咁樣嗱，唔係個個叫百年歸老啊，個叫咩啊？白頭到老咪百年歸老嗱，即係都係差唔多百年到老，即係唔係個個夫婦都白頭到老噶嘛？有啲真係可能死老公啊、死老婆，即係40歲死咗咁樣，咁你仲有流長咁佢可能翻頭嫁噶嘛？我成日都講過呢個問題噶嗱。如果個老婆死老公，個老婆好後生38歲，嗱當個老婆38歲，個老公就50幾歲咁樣，突然之間病死咗，實有係咪先？咁佢病死嘅時候，即係梗會講得啦，我下邊等你啊，到時點樣接翻你啊咁樣，第日再做夫妻，即係實講埋呢咁嘅嘢㗎嘛，就死嘅時候，好啦，點解知佢死咗個幾年之後，個老婆梗係識咗第二個啊？係咪先？你識咗第二個，喂嗰個老公就喺地府等你。嗰個老婆咧就識咗第二個，嫁咗人哋拜人哋祖先，咁即係地府冇辦法相遇啦。咁佢喺度等你喎，咁你其實都要話俾佢聽嘅喎。我覺得你冇理由人哋喺度等啫，係咪先？即係你都要揾人寫張紙啊咁樣。喂，我依家係守唔到生寡啦，冇計啦咁樣，即係我都快活，我跟咗第二個啦咁樣，過咗第二個祠堂啊，我死咗都係嗰邊㗎啦，落唔到嚟揾你啦咁樣第三世咧，再等多一世你等多一世，我下世死埋，跟住先做你。
個老婆啦咁樣，咁你都要寫嘅喎，係咪先？我成日都講呢樣嘢，有時會咁。我屌你同我講你唔等，我等咗你唔等咁咋？喺個黃泉路上唔見咗你咁樣，即係感情呢啲諗到呢個位嘅時候，屌咪真係交噏246咯。好，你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講。